佢嘅產品設計係都係好優秀嘅，好多我本人都好欣賞嘅設計特點。佢就成日都會話由我們可接受的專科顧問醫生診斷或者鑑定。如果咁啱嘅你嘅嗰個醫生究竟係咪佢認可嘅一個醫生呢？呢個係一個疑問點。第二個疑問點就係咁如果我本身睇開我信任嘅嗰個主診醫生並唔係呢間保險公司佢認可嘅一個醫生呢，又要再去做一個鑑定同埋認可。首先呢，就係從一個數字好直觀咁睇到晒所有保險公司每年嘅保費啦，其他呢，其實都好似真係差唔多。你俾到嘅錢你係想物超所值噶嘛？我俾咗一嚿錢出嚟，我係想去到最尾得到翻相應嘅嘢。咁呢個就係我想回應，亦都係點解多人揾我去買危疾保險嘅原因。如果你覺得自己係應急錢嘅需要，你係想成份保險退翻出嚟，我唔要份保險啦，我係想佢有儲蓄功能，我唔係特別想佢賠出嚟，係覺得自己係想唔要份保險嘅話，咁你就要關注佢嘅對保價值啦。以下落嚟都係非常之重要嘅章節啦，就係提及到6間保險公司嘅呢一啲儲蓄型危疾，佢好喺邊度同埋壞喺邊一度。首先就係1號公司啦，好 common 嘅息肉、早期心肌炎同埋預防癌前病變都係會有得賠5萬嘅。咁1號公司咧，佢最主要係側重癌症賠償。1號保險公司咧，唔好處啦，佢嘅年輕 agent 都真係幾難揾。第二咧就係佢冇琳琅滿目，佢冇咁多咁花巧嘅嘢啦。佢一時之間睇落係咪真係咁好啊咁樣？第二間啦，佢嘅醫療網絡好唔錯啦。佢喺2025年9月23號更新咗佢嘅 product 之後咧，佢有一個我好欣賞嘅功能咧，譬如話我老公係我份危疾保險嘅持有人，佢死咗，咁跟住之後咧，我成份保險就可以豁免保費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幾正嘅。咁65歲前啦，如果佢係非嚴重疾病咧，佢會賠多啲出嚟嘅。咁但係佢係預知嘅，但係佢都會有唔好嘅地方，就係佢嘅癌症啦，同3號保險公司一樣，都係劃一係3年嘅等候期啦。佢嘅退保金額如我上面所講咧係偏低，而且咧佢嘅履行比率係大概7至8成左右。咁3號公司嘅呢一隻當紅嘅危疾產品啦，又或者最大可能佢嘅業務員會推薦俾你嘅產品咧，其實佢係有額外嘅人壽賠償嘅，病同死你都會收到錢。喺呢一間公司佢係特別貴啦，癌症劃一咧都係3年嘅等候期。佢係有一個好奇怪嘅地方，佢係85歲先至保證回本。4號嘅保險咧，如果你患上咗末期癌症嘅話，喺1年內咧你係可以提早拎到你嘅賠償，而且咧就係佢有步行回贈咁喺呢一度咧就可以幫你慳翻啲保費啦。但係咧佢嘅唔好處嘅地方咧就係一嚟佢都幾貴啦，咁二方面咧就係佢嘅癌症都係劃一3年等候期，而且咧就係佢都係65歲先至保證回本嘅。5號公司咧回本期方面咧係好殺食嘅，佢特登咧去令到成個計劃咧佢好快已經保證回本啦。佢嘅非相同嘅3大危疾咧係會豁免等候期，仲有好多一啲咩男女交互疾病係會額外賠多20%等等。每一個唔同嘅3大危疾之間係豁免等候期，佢嘅嗰個疾病定義咧係同主流保險公司係唔同啦，而且有好多嘅疾病咧都需要翻係佢核實又或者佢認可嘅一個顧問醫生去做一個鑑定嘅。同埋咧你會留意到佢嘅癌症賠償咧係特別少嘅。6號公司啦，佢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佢嘅多重賠償，佢係延伸去到85歲之後，得呢一間公司咧佢係做到100歲嘅。但係佢都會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咧佢嘅疾病定義咧係同其他主流嘅保險公司又有啲唔同。